喂，喂，唔該，梁小姐。你邊位？和記環球電訊嘅我係。講啊，我姓姜。張生係咪？姜啊，姜太公個姜啊。姜生唔好意思，因為之前咧就 contact 過阿梁小姐，佢傾過係關於個公司嘅 sales 電話線嘅係。我同你講噶嘛。係啊，想問翻而家姜生咧，而家公司電話線方面係用緊邊間電信公司咁樣啊？屌，我啱啱簽夠咗約，屌佢老母啊！電信盈科，你上次打嚟咪話撚咗你聽，啱啱簽夠咗，屌。係咩？係，屌佢啦，咪係真係俾佢吹鳩脹。嗰邊佢俾咩價錢啊，姜生你啊？唔撚記得啦，屌！我簽撚咗，俾咗單咗嚟，俾撚咗好似簽鳩咗，佢而家好撚契鳩底噶嘛，屌佢老母講粗口添，佢攞撚契底噶，屌佢老母係啊依家，第一撚樣和記啊，佢屌你媽，佢加熱水啦玩鳩晒，咁係屌佢啦，咪係簽鳩咗我都未知，佢而家簽咗2年啊，唔知佢送撚咗粒黃豆俾我食啊話，送黃豆？唔撚係啊，屌你啦媽又送乜又送物啊嘛，佢最撚興噶啦。到拉尾睇下，屌你啦，尾屌你冇黃豆咁撚大粒嗰啲唔知乜撚嘢，屌你咪攞撚咗你要掉嗰啲嘢。係咩？佢最撚興噶啦，不過我哋用鳩開佢幾廿鳩年，我費撚七時轉噶嘛。咁咁想問翻阿姜生，你公司有冇用開長途電話呢方面啊？用鳩緊你㗎。係咩？用撚咗好撚柒耐啦。好啦。好啊，第日先幫襯啦，屌。唔好撚好意思。好。